其實咧，我覺得每個人應該有希望嘅咯。其實咁大個，你話細個就好似得意，咁大個做啲咩咧？其實我係進步咗好多啦，比我哋3年前嚟，完全係你知唔知？你係平地，啲小朋友係冇衫着，你睇住佢哋係，而家佢哋真係好好啊，捐㗎，都係捐上嚟嘅。但係呢度我係睇住呢3年個 development 係好犀利。呢間咩嚟㗎？而家係我哋光明號，光明1號。光明1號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。隔離嗰個就係我哋嘅司機小董啦。我先走啦，哥，我先走啦。这个地方就是里啊，我们再上去可能大概还有1公里左右吧，啊，然后这些人呢，你看我们看到的就是这么几家人，这山那里面山谷里面还藏着很多，是这样的。但是说我们看到有些人甚至看不到，其實山那邊也有，那麼就是說我們現在我們就解決這一塊。呢度就係李家寨啦，係咪？暫時我哋 understanding 大約係有3萬個呢啲寄居人喺山上面活動喺度住緊嘅。他這個小孩跟他爸爸媽媽在緬甸打工。哦，年輕人。即係奶奶跟。咁但係 pinpoint 到幾多就 exactly 唔知。咁暫時我哋應該做嘅嘢就喺重點2個位先啦，一個就係錦定山，一個就係李家寨呢邊啦。婆婆。呢個叫李家寨光明學校，咁我哋應該係舊年9月開始開學㗎啦。咁頭先問過佢哋有50幾個學生，咁而家今日因為復活節咧，所以佢哋要食晏，咁我哋應該去同佢睇佢哋食晏，跟住先再同佢哋傾偈。咁呢間學校就係舊年建嘅，咁舊年建咗之後咧，就今年開始，今年嘅9月，即係2014年9月就開班啦。咁開班以後咧，咁佢哋就提出我哋做一個午餐 lunch subsidy program，咁就係今年，總之開咗學之後，我哋就 sponsor 佢嘅，咁就係小朋友嚟，一人好似係100蚊1個月，咁就有個 lunch 俾佢。咁我頭先問咗阿小董，佢話都係班學就派俾佢哋噶啦，有隻蛋，有個蛋糕，有支奶咁樣咯。咁大約就而家 number 係 between 40至50啦。頭先聽到個老師佢話30幾，小董就話50。我諗因為啲小朋友班學都好遠嘅，咁所以佢哋有陣時嚟到嚟唔到，我諗都咁啊浮動。咁啊 lunch program 啱我哋 adopt 咗就係個種子化肥計劃。呢個就係佢種子啦，應該係有啲有營養啲嘅粟米種。咁呢個頭先問咗牧師啦，唔同海拔咧都有唔同嘅粟米嘅，咁佢哋已經問清楚。咁入邊咧就係嗰啲化肥，呢啲就係化肥啦。咁佢哋會派俾佢哋做咯。咁而家呢度我問咗佢哋大約係50幾家，50多家。而家我哋開始一個種子播種嘅儀式，咁咧我就會落去啦。咁其實呢個種子計劃我哋傾咗幾年㗎啦，咁一路都 hold 住咁樣。咁今次就同阿徐牧師講話，其實你有冇咁嘅需要？咁佢話都好啊，試下。咁其實一路個 number 係落嚟嘅，初佢話200家，跟住我哋話咁你俾個 proposal 100家啦咁樣。而家 end up 係做緊50家嘅種子化肥，就俾一啲靚啲嘅種子佢啦。which 頭先我俾你睇一包，呢啲咧就應該係佢哋平時種嗰啲，咁個營養價值係爭好遠㗎。出嚟嗰啲粟米係黃啲、深色啲，你見呢啲而家其實係白晒咁樣嘅，咁樣啦。咁所以今次嚟咧，我哋會做一個少少嘅儀式，就係開始個種子化肥計劃。
第一次係應該係2年前嘅11月，咁真係比而家係差好多。咁亦都睇到徐牧師係好努力去將我哋想要嘅計劃係實踐。咁今次其實比上兩次係一路進步咯。今次其實特別好噶啦，因為間學校已經成立咗啦，咁亦都睇到小朋友返學啦，有嘢食啦。咁佢跟住仲有啲 planning， 咁我都覺得佢係一個幾有思想嘅牧師。因為其實今次我想去一路佢哋俾我睇嗰啲文化老師呢，都係因為佢哋要揾一啲傈僳族嘅人上去。咁可能嗰陣時徐牧師冇揾到一啲正規少少嘅教師上去，但係今次睇到，因為有咗光明小學呢，嗰個男教師後生嗰個，咁其實你睇到佢係應該係有一個方法去教啲小朋友咯。咁比我之前睇嗰啲教師教嘅嘢係唔同啦。今次真係有課本啊，佢哋識讀書啊，咁呢啲係一個好進步嘅嘢咯。第一次去呢個嘅李家寨嘅時候，你話個環境都比較差嘅，可唔可以形容下有幾差呢？小朋友係冇乜衫着嘅嗰陣時，咁真係見到啲小朋友係露體咁喺屋企走嚟走去啦。另外就係冇水啦，嗰陣時係未有我哋光明嘅水箱啦。咁你見到小朋友係污糟邋遢嘅。咁對上一次，因為睇到啲水箱已經見到佢哋開始識得喺嗰啲水喉度開水飲水啊、洗面啊咁樣。咁你會見到每一次都係有一啲文明少少嘅行為出咗嚟咯。咁希望一路咁樣落去呢，我諗可以改變嘅嘢都唔少咯。而家我諗下一步呢，就係其實佢哋本身自己嘅個人衞生好緊要咯。咁呢樣嘢唯一我諗可以做到就係一定係through教育啦。咁我哋喺光明今次上去咪見到徐牧師有個小冊子，入邊係好 list 講明你要點樣洗手啊，點樣用洗手間啊，食嘢要點樣啊？咁希望用呢個教育可以喺佢哋屋企 reflect 到，原來地下要掃嘅，廁所係要乾淨嘅，食嘢之前要洗手。希望可以由呢啲開始去慢慢去培養佢哋對個人衞生有一個awareness 先啦。咁跟住下一步就可以幫佢有咗錢啦，咁就可以幫佢睇下可唔可以將屋企嘅環境提升得好啲。佢呢間已經算唔錯㗎，你有電視有梳化。睡房喺嗰邊就瞓晒喺度嘅，呢度就煮飯啊、生活啊都喺晒。最主要的對他們來說，佢呢度生活地方、廚房都喺晒呢邊啊，咁瞓就瞓晒嗰邊嘅。咁呢度住6個細路仔。生活的，那邊就睡覺的，佢全家人瞓晒一齊嘅。食物，儲藏的那些。嗰邊瞓覺，係睡房。來這裡。呢個係佢哋煮飯，因為其實呢個係佢一間屋就有2個 quarters， 呢個咧就係嚟煮飯日常生活嘅。另外嗰邊咧就係瞓覺，咁啊全家人都瞓晒喺嗰邊噶啦。呢兜嘢其實就係佢哋食嘅嘢噶啦。咁啲小朋友有啲咧，個家長出去食嘢，個家長出去做嘢，咁佢哋就自己畢一羹咁樣就食嘅。呢個就係佢哋。即係都係頭先嗰啲粟米啦，有啲豆，佢會加啲野菜咁樣咯。咁喺上面見到有啲臘肉，咁就好好噶啦，佢哋會掉晒出嚟咯。佢都唔9個，才9個，不多，才9個。死啦！
是要吃不吃我是吧？我们是从这边走是吗？啊，跟那个你走吗？对对对，一下去的时候我们往不上来的就可以。嗱，我哋光明之後就捐咗20個水箱，咁呢度其中一個啦03，咁我哋水箱所有有 number 嘅01、02、03、04一路去到20，咁呢度有我們有4個在這裡哈，即係你揸揸。4個還是5個？係啦，4、5個係呢個李家寨嘅咁樣。係個水箱有咩用咧？日常咯，咁啊種植啊，餵嗰啲牛啊、牲畜啊、牲畜啊，人都有用。同埋點樣用咧？裡面有管，有些有管去加是嘛？是。有時候沒有就自己。就係呢度啦，呢個出啦啲水。呢度你見到這些主要就是接到家裡面。啊，都係駁到去屋企。收集雨水係咪啊？喺邊度收集雨水啊？這個我看我們這裡放了3家還是4家人。咁所以水箱佢哋咧就係一個預佢可能係5家人可以用咁啦。即將嚟緊有咩需要幫助咧？呢個李家寨。我暫時問咗徐牧師咧，佢就話想重點擺喺個學校嗰度先。咁因為學校都係緊要啦，因為教育啦。咁佢就話希望起嗰個帳篷啦，即係喺門口出邊可以有帳篷遮咗嗰個露天嗰個 area。咁啲小朋友就唔需要話一落雨啊或者乜嘢就要跑入去。咁另外佢就想做多少少膳食嗰邊嘅計劃，做飯堂咯。咁就嗰度廚房煮啲 lunch 俾啲小朋友食。呢個就會做飯堂。而家小朋友喺課室食。而家冇嘢食，現在沒有就可以吃。在裡面吃。咁佢就有個廚房，佢想將個廚房整好啲啦，同埋想整一個飯堂。咁希望，因為佢話而家好多小朋友咧，朝頭早嚟翻學咧，晏晝翻去食飯之後咧就唔翻嚟啦，咁樣。咁佢就希望可以俾埋佢哋食咧，就留埋佢哋喺度食飯。咁等佢哋可以 spend 多啲少少時間學校，咁啊學多啲嘢咯。咁可能出邊嗰個爛地睇下鋪唔鋪咗佢啦，因為嗰度都有啲衞生環境嘅問題咯。咁其實我諗而家最緊要係資源我哋好多好需要啦。咁但係因為李家寨其實都係離開山區好遠，都係啲高山地方。咁譬如好多時我哋會想買啲資源上去咧，或者香港啊國外去將啲資源搬入去咧，呢個係一個好大嘅問題。因為我哋試過有陣時將一啲廠嘅舊嘅衣物想送上去，但係 ended up 其實個運費係好貴。咁所以好多嘢我哋做耐咗，發覺原來真係錢係一個需要嘅嘢啦。因為錢可以幫佢哋買啲嘢，而佢哋識得點去運用咧，咁將啲嘢搬入去亦都方便好多。咁希望係咯，呢樣嘢我諗係最需要嘅嘢。今次都係我哋第一次上嚟啦，咁啊其實感受都好深刻。咁啊上到去李家寨上邊，其實都睇到上邊嗰啲居住嗰啲人啦，都比較真係好貧困，物資上邊亦都好缺乏。咁尤其是係醫療方面咧。咁佢哋都係好需要一啲有系統嘅幫忙咁樣嘅啊。咁上次上去見到有個病人佢唔舒服咁樣，話已經2個禮拜啦。咁但係我同佢睇完之後，即係亦都冇乜嘢實質嘅嘢幫到佢。咁啊，只係睇到佢唔係話個情況好嚴重，咁但係其實佢係好需要去醫院做個詳細檢查咁樣。咁我覺得呢個醫療方面佢哋真係好需要有啲幫手嘅嚇。我就覺得係一個好難忘嘅一個旅程啦。咁我亦都有個感受就係話，好多基本上嘅生活條件咧，其實係得來不易，亦都唔可以當正係一定會係隨手可得。咁我亦都有同嗰度嗰啲大人啊細路仔交談啦。咁我哋覺得咧，即係佢哋咧，亦都係有一個好堅毅嘅精神。咁亦都咧好肯咧希望得到一啲即係外邊嘅一啲幫助啦，咁嚟改善佢啲生活。咁其實喺呢幾年咧，我哋喺幫到佢哋嗰啲
只係一啲好皮毛嘅，一啲好基本嘅，譬如喺食水啊，喺改善一啲農作嘅方法啊，用一啲新嘅種子啊。同埋啲細路仔即係可以得到讀書啊嘅機會咁樣樣，亦都希望咧佢哋亦都慢慢學習到一啲即係更加獨立、更加為自己將來設想嘅一啲生活。今次咧有機會同阿 Selma 同埋一班朋友去探李家寨呢一個嘅小山莊咧，咁俾我睇到原來喺國內嘅地方仲有好多人係需要有人去關心、去幫助同埋去捐贈一啲物品喺佢哋嘅日常生活裏邊。咁亦都喺呢見到徐牧師喺個李家寨裏邊嘗試用文化，譬如同佢哋請一位老師教佢哋去教班小朋友去讀書啦，亦都教下佢哋點樣去保持衛生清潔多啲有清潔，令到佢哋嘅生活改進得好啲，身體能夠健康一啲。咁同埋今次上到去，亦都俾我體會到，其實國內咧有啲咁嘅需要嘅山莊咧，其實唔止一個嘅，其實仲有好多地方咁，亦都需要我哋去關心國內一啲有需要嘅村寨或者一啲嘅群體。咁另外一樣咧，我覺得今個旅程，我覺得好開心嘅就係都認識咗一班同我一齊去嘅朋友。咁佢哋對國內嘅需要亦都好投入，亦都好希望能夠幫助到佢哋。今次係我第5次上山，咁我想講一樣嘢嘅就係從我第一次上去到今次我再上去嘅話，我見到佢哋個變化就係從前就係好似個冇乜特別希望咁樣，即係冇乜生氣嘅一班人。但係今次上去，佢哋就寬容咗好多，開心咗好多，就似乎睇到有個方向。咁我就覺得出邊俾入佢哋嘅幫助係真係做到個分別出嚟。咁就我就希望能夠繼續睇到佢哋一路咁樣進步落去，有一日能夠融入社會。咁但係就需要更多嘅幫忙。因為今次去到，咁我哋終於可以考察到佢哋真正需要啲咩啊，或者我哋可以 propose 好多好啲嘅建議，咁樣可以幫佢哋做好啲佢哋嗰個學校啦、教材啦、教師啦，同埋佢哋小朋友玩嘅地方啦。因為全部佢哋都係玩嗰啲泥啊、嗰啲垃圾啊，咁樣嗰啲好唔衞生嘅，咁樣亦都會病啦佢哋。咁樣希望我哋可以慢慢軟件方面就教育佢哋衞生嘅重要啦，硬件方面就可以幫佢哋，譬如填平翻佢哋嗰學校前面嗰笪泥地，咁 at least 小朋友學習同埋喺埋一齊嗰個地方係乾淨啲嘅。咁樣希望一步一步可以令到佢哋嘅生活好啲啦。能夠有機會一齊去呢一個嘅訪問，感到係第一方面係自己受到教育啦，了解多一啲嘅少數民族佢哋嘅處境啦。對佢哋嘅觀察嘅話，我諗有2方面感受比較深一啲。就首先佢哋生活上邊咧，其實日常佢哋糧食啊嗰方面，佢哋都應付到嘅。就見佢哋都健康，我哋見得到嘅嗰啲就唔係太大問題，但係咧反而衞生方面咧就唔係太好。故此係多咗了解佢哋點解咧就係唔願意服從政府個計劃生育啦，因為可能佢哋或者會有一啲嘅小朋友係早死啊、夭折啊。咁長遠嚟講，我好相信佢哋嗰個係衞生醫療方面嘅知識水平係要提升嘅。
咁能夠點樣去做呢？我諗我哋要思考多一啲。咁另外一方面，我相信對佢哋有長遠嘅幫助呢，就係而家小朋友嘅教育啦。因為對上一代嗰啲固有嘅觀念可能比較難改變，但係而家對小朋友嘅教育，我相信佢哋會對下一代有長遠嘅幫助。呢兩方面係我觀察比較深一啲啦。呢幾日嚟呢，我最大嘅感受就係去山區嗰度啦，同埋戒毒所嗰度。因為山區嗰處呢，就係李家寨，係我哋光明之友協會呢幾年前即係響應嘅一個項目嚟嘅。咁而家呢，睇到嗰啲小朋友呢，佢着衫啊、着鞋嘅比率呢係增加咗，同埋啲面色啊好咗。咁當然係啲營養餐嘅功用啦。咁而我哋又見到其他啲村，咁啱啱係復活節嘅假期，佢哋又落嚟聚集，咁啊比較多啲人可以睇到。咁呢一個係即係有明顯嘅進步啊！佢啲明顯嘅進步係最基本嘅衣着啊、衞生啊，佢哋而家有廁所。咁鞋襪啊都多咗，咁佢哋個個都有衣服着，咁呢個係一個好明顯嘅進步。咁另外去戒毒所都係睇到佢哋好規律，人數亦都保持有30幾個啦。咁冚唪唥都係男嘅，咁佢哋話嗰個百分率嘅成功係有80到90%。而家咧就用緊一個方法咧，係可以將佢哋留喺社會度，做到佢哋應該可以做到嘅勞力同埋工作。咁而家就睇下呢一個農場嘅計劃，我哋光明之友協會會唔會加入啦咁樣啦？但係即係等待我哋嗰啲主席咁樣開會，然後睇下點樣。但係喺今次嘅 trip 裏面呢，我係體會到好多。我哋做少少嘅嘢呢，人民上高嘅進步就好大嘅。咁呢個係好有意義，同埋我自己都好有感動嘅事。